大家嚟參加呢個火警演習，咁就好盡量都行埋少少啦，大家企埋少少啦，聲音有限。好歡迎大家嚟參加呢個火警演習。咁大家知唔知今日嘅活動係咩咧？火警演習咯，係啦。咁啊，好啦，咁係大家知唔知道火警嘅時候啦，大家需要帶啲咩咧？鎖匙、帶鎖所謂嘅逃生衫啊，鎖匙、濕毛巾、乜嘢都唔需要帶。呢個咧就比較唔係太好嘅。咁啊，啱先都有啲人啦，有講咗啦，就係要帶鎖匙啦、電話同埋濕毛巾嘅。咁帶鎖匙啦，主要就係可以點樣啦？咁就可以喺走嘅時候啦，就要閂埋道門，咁就可以減少火勢蔓延嘅機會啦，同埋萬一你真係走唔到嘅時候咧，你可以翻去自己原本嘅住所。咁另外啦，帶濕毛巾，咁就可以幫助到大家，就唔會喺即係充滿濃煙嘅時候可能會比較熱啦，咁就減低吸入呢個濃煙嘅機會啦，同埋即係熱空氣嘅機會啦。咁盡量喺走火警嘅時候咧，咁就可能如果假設成條樓梯 smoke lock 咗啦，咁就可能會集中喺翻啲低位咁樣，咁可能喺下邊咧嘅空氣就會比喺你而家企直晒咁樣係清新啲嘅。咁其次啦，電話就係方便大家去聯絡身邊嘅人啊，或者係有需要嘅求助嘅時候嘅。咁好啦，呢度停一停。咁啊，喺關於逃生三寶，其實點解成日講緊逃生三寶？即係大家都好關心可能大埔嘅事件啦。咁啊，其實火警鐘響嗰時，大家首先可能問下大家應該點做？火警鐘響嗰時，有冇人答到？即刻攞嘢走。即刻攞嘢走。係啊。可以做多少少嘅，因為咧火警鐘響，咁啊可能代表你棟大廈啦，或者係咁講下你棟大廈響啦。咁響嗰時，咁你首先要確保頭先攞咗呢三樣嘢啦，即係極速攞咗，咁啊出門口。咁啊你要睇下個大堂有冇煙。咁有煙嘅情況之下咧，就代表可能你喺附近幾層嘅時候，啲煙蔓延咗你度。因為如果你嗰個層火燭咧，你係即刻知道噶嘛，因為啲煙飄出嚟或者係又變咗火。咁啊，好啦，呢個時候如果見到你嗰層個大堂見到火，咁你哋應該點做咧？試下答啊！大堂指咩？大堂即係煙嘅大，即係 lift lobby 啊，即係撳呢個大堂。即係出唔到門口啦。出咗門口，你出咗個單位出邊，見到有煙啦，係啦，咁你應該點做咧？攬住濕毛巾，走翻上去啦，天上升。走上去，仲冇人講。搭 lift 有幾個翻方法，屋有幾個行動嘅，一係搭 lift，一係向上走，一係向下走。向上走。嗱當見到煙或者有火警或火警鐘咧，向下走係正確嘅，因為煙係火係向上噶嘛。咁有咩情況之下呢個行動係唔啱嘅咧？就係當你行即係向下走都有兩個方法，一係搭 lift，一係行樓梯啦。咁行樓梯係安全啲嘅。咁排除一啲可能行動不便嘅人咧，咁唯有搭 lift 啦。但係要睇情況，即係如果個lift lobby 係有煙，你去行樓梯啦。咁行樓梯個係情況之下咧係冇煙，即係好乾淨嘅，即係冇影響嘅。咁你係慢慢即係一路安全咁行落去啦。咁啊最安全嘅方法就係去集合地點啦，係啦。呢個係第一個方法啦。第二，如果行動不便嘅人，你係行到樓梯落去嘅，咁應該點做啊？翻屋企係啦，行唔到。其實咧，大廈嘅火燭咧係影響咧係唔係即係影響成棟大廈咧係好少情況發生嘅。嗯。咁譬如20樓火燭，即係例子啫，20樓火燭，咁你19樓、18樓啲人，需唔需要走咧？你安全情況下可以走啦，即係行動正常嘅。咁但係如果行動不便嘅人，咁啊留屋企咧，其實係安全過你走落去。因為你你走路嘅時候，你一來你又唔知你自己行到幾多遠，你又唔知火燭邊層。咁如果行到一半之後，你上翻去咁點咧？係啦。咁啊最好就係知道咗喺邊層火燭啦，咁啊最好啦。但係如果唔知嘅話，就係慢慢行落去啦，即係呢個情況。
咁逃生三寶個用法就係、你有鎖匙啊嘛，喺危險嘅情況之下入翻屋企就最安全嘅，揾毛巾封住個門口，啲煙入唔到嚟咧。而窗外邊亦都冇煙入嚟咧，咁其實你個屋企咧安全嘅，係啦。咁唔應該開窗，sorry，唔應該開窗。出邊係冇煙，譬如你個單位有座向噶嘛，某一個座向下邊燒，咁啊啲煙係某一個方向嘅啫。如果你開窗係出邊乾淨嘅，咁咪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出邊有煙嘅，梗係閂翻晒佢啦，係啦。係咪見到啲煙？因為我曾經試過住過個大廈咧，一開門咧，其實已經黑晒嘅，即係啲煙。係咪咁就唔應該走啊？嗱，呢個情況之下，你譬如開門見到煙，睇下幾濃嘅煙。如果好濃嘅煙咧，其實應該走。但係應該走。點樣走？頭先個同事講咗啦，趴低，濕毛巾，去樓梯位置。樓梯位置安全嘅話，咪慢慢落去咯。但係如果樓梯位置都係有煙嘅，咁翻屋企係最好噶啦，因為可以頂到即係啲煙入嚟啊嘛，係啦。除非你係真係知道隔離單位，你住 A 單位、B 單位燒嘅，咁咪梗係走上走落啦。呢啲全部係好突發性情況，都要自己去衡量下。我想問咧，點樣知道邊一層火燭咧？即係隔離單位燒咗。好難知嘅。首先你一出你聽到報警鐘響，咁咪知道大廈有事發生啦。有時可能唔明啊咩都好啦，咁你出到去係唔知嘅。咁你行動正常嘅話，咁咪沿樓梯落去咯，攞住山寶咪落去咯。但係如果你出邊一開門見到有煙嘅，亦都係睇下，首先關心下自己一層係咪有火燭先，睇下隔離鄰舍係咪需要去協助，即係可能拍門或者通知佢，喂，走啦，走火警啦，即係打隔離鄰舍咪通知下咯。即係如果唔係隔離火燭啊，咁你知道樓梯有冇煙咧？咁你一開樓梯就知㗎嘛。如果下邊樓層火燭，咁煙會升上嚟，係啦。咁係咪無論如何都係應該落下走嘅？即係你唔知啊嘛。咁譬如我走咗2、3層先見到啲煙攻上嚟，係啊。咁咪已經係唔適合嘅情況走啦，因為有煙有煙，咁你就可以選擇翻屋企。你知道，因為下邊有煙，咁你嗰層 lift lobby 係乾淨嘅話，其實你翻屋企。咁如果我哋大門係用緊電子鎖嘅話咧，翻入屋企 ，in case 嗰個 fire 真係燒到門係影響到個電子鎖，咁我哋都開唔到門。電子鎖都有鎖匙㗎。我即係有鎖匙係。唔係，如果火燒到門，即係入唔到去，咁其實你唔應該翻屋啦。係啊係啊。你嗰層已經係危險啦嘛。係。所以其實最緊要係由危險地方去安全地方。危險地方係OK。即係唔好逗留喺危險地方。或者可以揾一啲即係有窗口啊嘅地方，有窗口嘅房間可以入去，咁就比較安全啲嘅。即係得，即係我啱諗緊，即係我屋企嗰度嗰個 layout 嗰度。所以其實大家都唔需要咁擔心，因為鎖匙即係大波係個別例子咯。因為由窗外邊亦都有火入嚟，屋外邊咁有個火入嚟，所以逗留屋企唔安全。係啦。其他情況之下，一個單位即係唔好彩火燭咧，其實係好少影響到成個大廈嘅。不過或者我再補充下啦，即係其實唔係話全部火警鐘響就一定係火燭嘅，有啲時候可能係火鐘唔明咁樣啦，即係火警鐘唔明啦。咁就最明確，即係俾你知道幾時需要走咧。咁就譬如係即係你見到好明顯有火光啊，或者係有聞到煙味、濃煙嘅味道，有煙味啦。咁另外都有一個比較直接嘅因素可以即係令到你更加會走嘅，即係譬如見到我哋消防員咁啊去指示你哋去走啦，咁你哋就可能就盡快去到一個你哋所謂嘅集合地點，譬如呢度啦，咁啊你哋嘅集合地點咁樣嘅。好啦，頭先講到呢度，咁大家知唔知你所在嘅樓層有咩消防設施啊？可以用到嘅？喉碌。滅火筒，壁加係啦，壁加先咁咪樓宇火警其實好少可蔓延到成個大廈嘅。咁咩情況之下用喉碌？咩情況之下用滅火筒咧？咁你依樣係你哋需要知嘅。
咁首先滅火筒，講埋滅火筒。有邊兩隻啊？頭先呢隻係咩滅火筒啊？水嘅水嗰隻咩？呢隻係水劑。水劑。另外一隻滅火筒咧，個頭咧係喇叭型嘅，係啦。咁好簡單，水劑唔可以救電火，唔可以救油火，唔可以救廚房嗰啲。唔可以救廚房啊？電啊，電唔可以搞電。電器電器漏電係啦。另外油火咧，油加水會點啊？bomb 咯，係咯，所以亦都唔可以救廚房嗰啲火。咁如果有個防火氈啊，我買咗個先。係啦，火氈我真係補充。咁另外滅火二氧化碳就係救頭先嗰啲，二氧化碳咩都救到嘅。唯一就係唔可以室外用，室外用咧個效果係減弱好多，因為已經揮發咗啦。明白。室內咧，即係譬如屋企咁啊，用二氧化碳咧係咩火都救到。咁唯一衡量又係衡量啦，好多時候全部都要衡量噶啦。你自己衡量你能力做唔做到？譬如一個垃圾桶着火，咦佢未蔓延喎，未燒到好勁喎，咁咪攞滅火筒咯。如果有嘅話，好啦，一個窗簾喺度燒啦，燒下，因為窗簾葉蔓延得好快噶嘛，咁你覺得你自己衡量，唔得啦，咁咪報999，跟住出去打爛個壁傢俬，通知其他大廈咯。咁咪即係呢度引申為嗰個喉轆嗰個頭先壁傢俬嗰度有咩用咧？就係通知有三個目標嘅喉轆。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喉轆係點樣用啦。咁喉轆首先啦，你會見到有個紅色嘅好似盒仔咁樣嘅嘢，中間會有黑色嘅掣嘅。咁你咧就一定要係撳着佢先至會有幾個功用啦。撳着咗佢，首先咧佢就會響火警鐘先啦，即係通知大家去離開呢一個地方啦，代表危險啦。咁另外啦，你要撳着咗呢粒掣，佢先至會着到大廈嘅水缸嘅，咁成條喉轆先至會有水道嘅。如果唔係咧，就咁拉條喉出嚟係冇水道嘅。咁好啦，首先撳着咗呢粒掣啦，即係有4個步驟嘅。咁用呢條喉轆就撳着呢粒掣，之後咧就打開佢嗰個側邊個糖環，你會見到有打開個糖環，之後就拉條喉出嚟，咁啊對住火源嘅底部啦，咁就有個開關掣，咁就打開，咁就可以㗎啦。咁啊嗰條喉咧就應該30米嘅，可以大概 cover 晒成個走廊㗎啦，即係去到你屋企嘅住所㗎啦。咁啊，即係萬一譬如唔小心個廚房個爐着咗，咁即係其實我係可以出去拉嗰條喉嚟入去。唔好，佢攞個 CO2 翻去，廚房個垃圾桶就可以。即係你去攞個 CO2 記得咗啦，水啊嘛，咁啊淨係對啲可能係熱料嘅。重複一次啦，打爛火警鐘，咁啊通知大廈嘅人啦。第二通知消防局啦。第三就係水缸壓力，因為你浸開水咧係冇壓嘅，咁啊打爛個壁傢俬咧先至有壓力出嚟，係啦。係咪打爛嗰個咩話？嗰個嗰個架即係黑我色。哋佢就會響呢個 trigger 我呢個警方。即係撳個掣。但係你要撳掣要撳掣。嗱呢個咧就粒黑色嘅掣。呢個掣我想。一撳落去就。又係補充少少，唔好用手撳。唔好用手鎖匙啊硬啲嘅。鎖匙、鞋又好，筆又好，因為咧佢有玻璃嚟㗎嘛，你撳爛咗咪有機會整親自己咯。係啦，用啲物品去整爛佢。係啦。咁啊，咁頭先講咗滅火筒救細火，好啦，再大少少，可能窗簾你衡量到 OK 嘅，咁咪拉喉轆出嚟咯，拉長啲，因為會轉彎嘅。咁啊，拉爛咗壁傢有壓力啦，試下佢，咦 OK 喎，咁咪拉入屋，自己去阻止蔓延。要衡量自己得唔得，係啦，自己衡量自己得唔得。如果佢蔓延緊，開始蔓延緊，都係要走噶啦，唔好要咩執啲財物啦，因為都人身安全最緊要，係啦。唔好意思，頭先唔記得咗，即係如果係爐嗰啲係應該用邊個？如果屋苑你有二氧化碳嘅或者普劑嘅，廚房就可以用嘅。好，另外呢位小姐頭先講防火氈。防火氈嘅用途就係頭先咁講，你個爐燒着咗，或者係
個煲燒咗，冚住佢。咁啊冚住佢一個重要嘅用法咧，就係要確保下邊係踩住佢，因為張紙好大嘅，因為你就咁冚上去咧，佢啲火會散開噶嘛，即係張紙咁冚落去，咁你咪要踩住去頂住佢最近住嘅方向，咁咪唔會整到自己咯。呢個滅火氈用途明唔明？呢啲到少滅火好多地方買㗎氈啦。好多淘寶有。係咪真係有用㗎？滅火氈係好低好低佢防火氈唔得，防火氈或者可以參加平時嗰啲咧，咪有啲防火宣傳活動嘅，咁有時我哋會擺啲攤位出嚟，咁就可能會為大家即係或者放喺網揾下防火防火氈，氈攞啊，或者都有係地方揾到嘅。嗰啲滅火筒咁樣嘅，係裝下煙霧頭咁樣都有嘅。應該管理處一人送一個。咁就要你哋同佢傾啦，係啦。上海街咧，上海街市好多啲上海街市好多啲消防咧賣嗱，呢度賣嗰啲嘢可以㗎啦。消防喉轆、滅火筒，會買㗎。有冇嘢問先？嗱，我想問嗱，通常我見到火咧，嗱，譬如好似我好少啲時有火啦，咁我滅火氈咧，我梗係距離遠咁樣抌落去嘅，唔好抌落去，唔好抌落去，一定要鋪落去，埋身。慢慢冚落去，因為你冚落你諗下，你幻想下一個火喺度，你掉上去，去啲火。冚得正就話啫喎，冚唔正佢咪一笪落去，啲火咪飛走咗咯。 OK，反而你咁大張氈，你頂住即係最底嗰部，唔好，首先唔好影響自己先，跟住慢慢冚落去。即係譬如呢張氈，我咁樣當係一個shield 咁樣，係啦，揸住行埋去，冚落去，冚落去呢個火頭嗰度。冇錯。咁跟住我用揾腳踩住嗰個個底部，即係變咗佢個空間係係啦 enclose。唔好即係唔好離遠咯，因為始終佢有個危險嘅成分喺度啊嘛，你咁掉落去，佢咪彈開咯，即係好似嗰啲空氣咁樣。明白明白。好啦，有冇任何疑問咧？呢啲如果冇問題，我哋就講下擺啦。就用天台啊！就最好就冇走就盡量向下走嘅。最尾頭先講個，我哋嗰度冇天台，你住邊度啊？有天台。高依度好似冇喎，我哋嗰度。呢個都係講頭先講嗰度行到嘅，沿住樓梯落，樓梯危險嘅，返屋企鎖門，膠紙封門，唔好俾煙入嚟。同埋盡量唔好搭 lift 咯。如果覺得有擔心嘅，咪話俾消防處聽，你喺幾多樓幾多室，而家咩情況？我就嘗試過行樓梯行唔到，係啦，咁啊係咯，咁咪講埋個 lift lobby 有冇煙，或者係樓梯有冇煙，即係講埋啲情況俾消防處聽，咁咪安全咯。係啦，咁啊都唔使咁擔心，係啦。其實好有冇啲係可以擠得喺屋企？有細嘅，有細支裝嘅，有細支裝嘅。佢有啲就係嗱呢支啦，就5kg 啦，5kg 二氧化碳，佢有啲係2kg 嘅二氧化碳嘅。咁另外就呢支水又9 lit 啦，咁啊大概同大家講一講滅火筒有啲咩唔同啦。咁市面上有5種滅火筒啦，咁啊有水劑啦、二氧化碳啦，跟住另外就係可能乾粉，跟住泡啦，同埋呢個淨劑嘅。咁就留意翻，淨係泡同埋呢一個水就唔可以做喺電火嗰度嘅。咁我哋而家最普遍見到嘅就眼前呢2支二氧化碳同埋呢支水劑。咁就講一講佢哋大概佢係點樣操作先啦。有冇人用過啊？滅火筒？買過喺屋企，就冇用過。嚇冇用過，有冇上次 expire 咗試過，上次操作過。冇試過喎，買過擺喺屋企。因為二氧化碳滅火筒咧，會有一聲撳嗰時咧，會有個聲響聲嘅，咁唔使驚，因為佢係一個啲氣噴出嚟咧，會變成由水即係變成氣，佢有個氣化嗰個聲響嚟嘅。一人知就得㗎啦，心理準備得㗎啦。好啦，咁而家就話唔可以用電火嗰啲，咁而家好多都係即係你叉電，因為電嗰度着火，或者你電磁爐咁又係電喎，咁我哋用咩？二氧化碳。用二氧化碳咯，唔好用水咯。或者粉劑。係啦。即係呢啲就係乜都得㗎，係咪？二氧化碳基本上乜都得嘅，即係垃圾桶嗰啲都得水係嘅。二氧化碳啦，係開晒。咁有少少注意事項嘅，咁我同事一陣講解嗰時咧，你哋大家如果有疑問之後再問。好啊。